大家好啊，又係新一集嘅米高味遊日常啊。上次咧睇到大家咧中意咧日式嘅美食啊，尤其是咧係煎炸嘅食物。今日我諗到一個經典嘅牛肉可樂餅啊。嗱，可樂餅咧唔係代表佢擺咗可樂落去啊，而係咧個英文嘅拼音，大家喺依個嘅 screen 度可以睇到啦。咁咧裏邊咧依個嘅可樂餅咧，其實咧喺日本咧都經常食到嘅喎。咁咧大家都應該非常之中意，老少咸宜啊。所以今集我就同大家挑戰呢個嘅可樂餅，記得同我留言、點讚同埋訂閱。我哋馬上開始啦。嗱，呢個係日式牛肉可樂餅嘅主要材料啊。嗱，首先咧就係呢個嘅馬鈴薯先啦。咁咧薯仔，咁咧我就將佢咧就去咗皮，咁然之後咧就放入咗嗰個蒸鍋啦，就蒸咗佢15分鐘嘅。嗱，呢個咧就要睇翻咧佢究竟係咪可以冇問題嘅，就攞個筷子咧試下可唔可以篤穿到。嗱，篤穿咗咧，即係代表 OK 㗎啦。呢個牛肉咧就係免治啊，咁咧就係0.5磅嘅。咁當然啦，我亦都係沖洗乾淨，再印乾咗廚房紙㗎啦。另外呢度就係一個熟嘅雞蛋2隻，係啦，咁已經煲咗啦。我而家就未剝殼同埋將佢處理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嘅洋葱，咁我將佢咧就切成一粒粒啦，細粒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啲嘅mozzarella 嘅芝士啊。咁呢度咧就因為我就用剩咗呢啲咧就會用，咁呢個咧就會係後邊咧就會塞咗入去嗰個嘅牛肉嘅中間嘅，咁就唔需要太多嘅，因為可以塞又可以唔塞，做兩個唔同嘅後果。所以咧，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啲嘅高筋麵粉，咁呢啲適量啦。咁呢個就係麵包粉啦，就係panko，就係適量。咁另外就係一隻嘅雞蛋，咁我將佢打勻咗就擺喺度。咁另外咧就有啲嘅椰菜絲，咁啊真係愛嚟拌碟嘅。嗱，熟蛋咧嗰2隻咧，我攞咗依個特製嘅壓佢啊，咁啊壓到佢咧碎晒啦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嗱，薯仔咧你可以咧攞頭先嗰個壓嗰個器，但係咧嗰個咧唔夠 sharp 啊，咁我就攞翻匙羹咧，就係咁樣壓佢啦。嗱，你而家見到咧，我都壓成咧大部分溶啦。但係咧，我都可以保留咧些少嗰啲粒，咁咧口感會更加好啊！咁而家我將咧蛋咧同埋薯蓉咧都撈埋佢先。咁我撈完之後咧，再同大家講。嗱，我車咗支洋葱落去嘅時候咧，就炒至咧透明啊！咁要俾啲耐性啦嚇，咁而家咧就係中火嘅，咁我變咗顏色就同大家講，咁我就車嗰啲牛肉落去喎。咁啲牛肉咧就係嗰啲牛絞肉嚟嘅，咁呢度咧仍然未擺味落去喎，所以我陣間咧就會落黑椒落去噶啦。陣間咧就會咧將啲牛肉啊、洋葱啊，連埋啲蛋碎同埋咧嗰啲薯蓉啊，就會做成一個嘅可樂餅啦。係咪好香咧？咁呢段時間咧就會落啲調味料去啊。咁我落咧就係有呢個係黑胡椒啦，同埋有啲鹽啦，落去車落去啦。咁落完之後咧，再兜佢。嗱，你見到咧，其實咧嗰啲肉咧會出咗啲水嘅。咁而家咧我就會炒到佢乾身啊。咁如果佢乾身咗之後咧，咁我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嗱，而家見到咧都係熟嘅，但係咧有少少水分喺度啊。
咁乾身咗之後咧，我就會熄火，跟住咧就 rest 佢。嗱，嗰啲牛肉咧，我同埋洋葱咧，咁我 rest 咗之後咧，而家就可以咧唞涼咗啦。咁我就撈埋落去嗰個蛋碎同埋嗰個薯仔泥嗰度啦，薯泥。咁咧我就用有手套啦。咁咧就撈埋佢，因為陣間咧會搓成一個餅啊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煙味餸咧？因為都炸嘅時候咧都會香口嘅，但係當然啦，我會盡量令到咧係好食同埋唔油膩嘅。嗱，咁我搓成一個波咧就掟下佢，咁然之後咧就中間咧就塞個窿仔呢度。咁咧就會俾嗰啲 mozzarella 嘅 cheese 咧就塞落去，因為咧大家想唔想佢咧做到有拉絲或者嘅感覺咧？咁你可以攞多啲或者攞少啲都冇所謂嘅。咁然之後咧你就係將佢就抿咗佢，即係旁邊嗰啲咧抿咗佢。咁令到佢咧可以喺裏邊嘅個芝士就唔好褪出嚟。咁個邊咧都係要收翻圓佢啊！即係如果有啲凹咗嘅位咧，就要整靚仔啲佢啦。因為咧陣間咧，如果你唔整到佢咧圓啲咧，會有啲凹位咧，就會炸嗰時會爆開啦，就會好核突噶啦。咧就係咁啲細力咁樣整平啲佢，咁陣間咧就會擺喺油度咧，就會易熟啲咯。嗱，依度咧嗰個口咧係有少少凹嘅，咁我就整到佢圓一啲啦，同埋唔好即係三尖八角有嘢突出嚟啦。咁而家咧我就將可樂餅咧就上粉，然之後炸喎。嗱，首先咧我就將可樂餅咧就飲一個高筋麵粉，咁咧就拍翻出嚟。即係如果多嗰啲啊，咁咧就令到佢咧四邊咧都有染到嗰個粉啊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就係蛋液，咁蛋液咧就要上啦，然之後再飲麵包糠 panko。咁咧就染到佢咧四邊都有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嗱，而家我興咗啲油啦，咁而家定嘅，因為炸啊嘛，咁175度，頭先數到，咁而家我就擺呢個落去啦。嗱，擺落去嘅時候咧，就唔好喐佢字啊，等佢咧定咗個形先。咁當然啦，你都可以睇陣間偷睇下，究竟佢會唔會炸燶咗。咁如果你炸燶咗，你一定咧就要補救翻佢啦，就即刻轉另外一邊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咧就反轉咗佢咧，再炸另外一邊啦。咁咧而家睇到咧，呢個咁樣嘅顏色咧就 OK 噶啦。呢個日式牛肉可樂餅咧大功告成啦。另外嗰啲咧就擺喺雪櫃咧，就留翻第時先再食啊。咁我就擺咗啲椰菜絲咧墊底。咁呢個咧就係芝麻醬嘅。咁而家我咧就急不及待同大家試下啦。係啦，咁咧個醬咧可以咧點少少啦。
嗱，呢個咧係有拉芝嘅，唔係呢度咧裏邊咧食到有芝士嘅，就係咧個薯仔咧，當你咧蒸熱咗之後咧，你就要馬上咧將佢咧係壓碎啦。咁呢個咧就會容易啲處理嘅。咁第二樣咧就係話當你係 shipping 嘅時候，即係話你將嗰個薯仔去猜嘅時候咧，咁咧個厚度咧都要係均衡嘅。咁如果唔係咧，有啲地方嘅邊緣咧太薄嘅時候咧，就會容易裂開咧，就唔會炸到咧成個可樂餅咧成型啦。日本美食大家鍾唔鍾意啦？記得同我留言分享。仲有其他嘅美食，如果想我為大家準備嘅，不妨同我留言分享，同埋咧同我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